黃珠路40號安興工業大廈4級火災，進行煙霧搜救，但係絕對唔可以上4樓。爆炸導致傷者死亡，而你何永森同游邦潮亦都受咗傷。究竟係邊個決定上4樓嘅？而家監察同傳媒咁勁，上面一定要做嘢。邊個話要上去真係咁緊要咩？係咪真係要交個人出嚟先叫消防員精神先？我好清楚指令，我明白做消防員唔應該一命換一命。冇用啊！我哋只係希望救得一個得一個。你係都要咪話係我咯？全部救人先！我量下邊，睇下邊度有人。我哋出入火場嘅每個都俾古龍煙罩住個心。我哋淨知眼前有幾條命要救，你信我？當日你是阿潮，今日是我。你怕冇咗個兄弟啊？定係怕咩鑊啊？唔係要咩嘅問題，我唔想你死咗入邊，要我俾翻你出嚟。我信你。今日發生咁多事，你叫我點信你啊？我哋消防員唔係救火，係救人。不過要救人，一定毒過煙。